龍蝦沙拉醬涼拌小黃瓜、小黃瓜、龍蝦肉、蠔酸奶或者優格、檸檬汁鹽、黑胡椒粉、新鮮香草。小黃瓜洗淨去尾端，然後用刨絲器或者手切成細絲。龍蝦肉撕成適當大小。小舟去除任何殼殘留，在一大碗中將龍蝦肉同埋小黃瓜絲混合，喺另一個碗入邊將啲蠔啊、酸奶啦、檸檬汁、鹽同埋黑胡椒調合成為醬汁，喺醬汁入邊倒入一啲龍蝦同埋小黃瓜混合物，輕輕攪拌，使食材均衡，包覆醬汁。乾盤後可用新鮮香草作點綴，祝賀享用！大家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哋啦，多謝晒！